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一個議題啦，點解好多男士尋尋覓覓，但係都好難拍到拖呢？其實我哋成年人其中有一個好大嘅弊病呢，就係太 care 別人的感受咯。但係你要記住，你自己嘅感受先係最重要咯。嗱，當然唔同嘅男士都會有唔同嘅擇偶條件啦，例如有啲想揾高學歷有內涵嘅女仔啦，有啲想揾唔拜金嘅女仔啦，有啲可能想揾即係屋企有啲錢嘅女仔，即係少奮鬥幾十年嗰啲啦。其實我覺得任何擇偶條件都冇所謂嘅。只要你唔係傷害人就 OK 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哋成年人好多做咗一樣好傻瓜嘅行為啊，就係我哋浪費咗好多時間響唔符合自己擇偶條件嘅人身上。例如你想揾一個唔拜金嘅女朋友啦，咁但係你又走去識一啲拜金嘅女朋友，唔係嘅女仔啦，然後你就同個女仔講，其實呢，做女人你唔可以咁奉旨要人埋單㗎，你係要 AA 啊咁樣，咁個女仔就當你 bullshit 啦。咁其實你呢個行為呢，不單止冇對你揾女朋友冇任何幫助啦，只係浪費緊你自己嘅時間咯。正確嘅做法，你想揾唔拜金嘅女仔，你就去揾唔同嘅婚姻介紹所啊，或者紅娘 Charlene 啊，去介紹一啲本身就唔拜金嘅女仔俾你認識咯，而唔係浪費時間去說服一啲原本就拜金嘅人咯。因為其實我哋改變別人係難過登天咯。你要記住，成年人嘅世界自篩選不教育。係啦，咁我都希望各位男士喺擇偶路上少走彎路啦，快啲出個靚鋪啦。因為呢，雖然女人嘅青春寶貴，但係我覺得男人嘅青春更寶貴咯。拜拜。